大家好啊，我係 Iris 啊。今日呢，我想畫一間教堂，咁都係喺英國嘅一個小鎮嘅教堂啦，冇乜好特別嘅。咁今次畫呢間呢係天主教堂嚟嘅。喺英國呢，好多建築物隨處可見，其實都好靚噶，所以呢，隨隨便便就可以揾到一個好靚嘅building去畫嘅。咁今日都係一啲水彩嘅練習啦，因為我都仲未好掌握到點樣去控制啲水，咁所以呢都想練習多啲啦。咁我本身就冇話限住自己要幾耐畫成一幅畫嘅，不過呢，因為我自己專注力唔係太好啦，咁我通常呢就會一個下晝就完成嘅啦，咁唔好拖得太耐啦。如果拖得太耐要分2次畫嘅話呢，我好多時候都會放低咗就唔會再畫噶啦。咁然後因為我一路畫一路拍片啦，咁就啱啱好發現呢一幅呢就畫咗1個鐘頭嘅。其實我都希望藉住畫畫可以訓練翻個專注力啦，因為而家睇真係太多短片啦，咁個專注力呢成日維持喺好短好短嘅時間，咁就冇乜心機去畫畫畫好長啦。咁今次呢一段呢片1個鐘頭，我就將佢fast forward 咗3倍啦。咁都等條片唔好咁長，同埋好似唔好咁悶咁啦。咁講翻幅畫啦，我最開頭都係用水彩木顏色去起稿嘅。咁呢個就我自己一貫嘅做法啦，因為我唔中意嗰啲鉛筆痕啦，同埋唔想擦翻啲鉛筆痕。咁既然都用水嘅話呢，就會溶咗嗰啲水彩木顏色嘅漬，咁就到時唔使擦咯。咁我就會中意用肉色啊、黃色啊或者好淺色嘅顏色去起稿，大約睇到嗰個建築物嘅位置咁就算嘅啦。咁然後呢，就會用呢個針筆去勾翻呢個建築物嘅形狀出嚟啦。咁有時你哋可以睇到，其實我都唔會跟住嗰個肉色線去到畫嘅，因為其實嗰個肉色線係俾我因位嘅啫。到真係落筆嘅時候，我覺得佢歪咗啊，或者個位唔係好就手唔係好啱咧，我都會用黑色線改咗佢嘅。咁個底稿我係唔會改啦，亦都唔會擦啦。咁到時攞水化咗佢就 OK 噶啦。咁當然啦，嗰幅畫就會偏向有少少暖色或者肉色啦，因為我用咗呢一個底色。咁所以每次個底我都會用啲好淺色嘅顏色起稿嘅。咁然後用針筆呢一個呢，都係最近上咗一個畫班去學嘅方法嚟㗎。其實我覺得真係好啱我用啊！之前呢，我將個稿起得好仔細好仔細，咁所以呢就會用好多時間。咁後來呢，上咗個畫班，發覺其實好隨意呢，都有一種好隨意嘅美㗎，即係唔使樣樣嘢都整到好似好工整啦，全部都好似複印咁樣。畫到個形狀，畫到嗰個感覺，其實就已經係最好咯。同時亦都係會令到你唔使諗咁多嘢啦，好放鬆啊！呢一種畫法，亦都唔會好驚錯。咁如果畫歪咗少少，我就會用一啲線條去冚翻去，咁令到睇落去呢，就雖然有少少歪，但係呢，你唔會覺得佢係特別難睇嘅。同埋呢，用針筆呢去起個稿呢，係可以當我好想畫好多 details 嘅時候，係好隨意就可以畫到嘅。如果呢，用水彩上色嘅時候先至畫呢，其實係比較難控制嘅。以前細個畫畫嘅時候，成日都中意淨係畫完啲線就唔上色。其實我真係好 enjoy 用墨水筆畫線嘅過程㗎，因為線嘅粗幼就已經可以表達到一啲要加強嘅線啦，或者係一啲陰影嘅線啦，其實係可以
做到好多嘅效果㗎。我亦都好 enjoy 啦，畫啲好幼嘅線，好有滿足感，同埋個過程好治愈嘅。咁最難當然就係畫一啲好長好直嗰啲線啦。咁但係我都偏向唔中意用間尺去度同埋去畫嘅，因為我覺得咧用咗間尺畫出嚟嘅線係唔好睇嘅。所以我平時畫畫係好少用呢個間尺㗎，應該係話從來冇用過。如果有時想畫一啲放射線啊或者透視嘅嘢啦，我都唔會用間尺㗎，有時都會求其攞塊紙喺側邊嗰度拍一拍，睇下佢到底直唔直啊，或者係跟唔跟嗰個透視嘅。不過除非錯得好離譜啦，如果唔係我都好少會咁樣做嘅。咁就算用紙都好啦，都唔會畫落去個紙嘅邊緣去到跟住嚟畫㗎，因為如果係咁樣呢，都係一樣有嗰個間尺嘅感覺，個線呢係冇嗰種手繪嘅感覺㗎。我自己個人覺得呢，手繪係兩邊都有啲邊緣嘅墨滲出嚟先至比較好睇同埋有 feel 咯。同埋有時啲線攣攣地斜斜地，其實就有一種唔同嘅感覺，咁樣先睇得出好似手繪咁樣，而唔係影相出嚟咁嘅效果。咁然後而家買一啲玫瑰花啦，其實最吸引我係呢個地方呢，就係一啲黃色嘅玫瑰啊，佢真係種得好靚，亦都好大棵。係一大堆嘅，全部都開得好靚，啲花好大朵㗎。咁襯起個教堂睇起上嚟真係好靚啊，好有小鎮嗰種優美嘅感覺。話時話英國人種嘢真係好叻咯，覺得佢哋真係好有心機去種一啲植物，亦都培植到佢哋有一啲好靚嘅品種咯。啲花開出嚟真係好好睇啊！呢度嘅玫瑰品種真係好多，好多睇起上嚟都好靚，啲花瓣呢重疊又重疊，真係每次都可以睇好耐好耐。嚟咗英國我都開始嘗試種植啦，以前喺香港真係未種過嘢咁滯啊。咁開頭幾年都係種乜死乜嘅，而家可能好少少啦，真係有啲玫瑰係開到花啊，亦都開得好靚咁。而家越種越多嘢啦，越種越中意，希望之後真係可以成功種到多啲好靚嘅花啦。咁而家呢啲花我都係着兩畫個形喺度啦，咁唔會畫得好 details 嘅，都係大約啲花喺邊個位啊，啲葉喺邊個位咁樣嘅啫。咁啲葉都係勾啲形狀出嚟，就大致係咁上下啦。咁嘅線稿就大約係咁樣啦，完成啦。而家呢就會上色咯。咁你見我攞水嘅時候呢，都係攞得比較多噶。咁其實唔係啲咩特別技巧，只係因為我技巧唔係特別好，所以呢先至係咁嘅啫。咁就係因為未控制得啲水好好，所以我先至會更加想練習多啲啦。水彩係嚟到英國之後先至開始畫㗎，以前都有接觸過嘅，咁一定有畫過嘅，但係都係因為要上堂交功課啊之類嗰啲先至會畫，唔會特別自己開一個水彩出嚟畫自己想畫嘅嘢嘅。咁以前做開插畫都係會用水彩木顏色啊，或者係基本上都係做電繪 iPad 做嘅。嗰陣時覺得畫水彩真係好難㗎，因為你一畫衰咗就改唔到咁樣。而家就都係覺得難嘅，但係又唔驚咯，因為改唔到咪畫過幅咯。同埋有時錯咗都有錯咗嘅風味，同埋呢個都係一個過程嚟㗎。如果冇錯過又唔會知道下次應該點樣做得好啲，咁所以就可以不斷咁樣嘗試咯。咁嚟到認真開始畫水彩都可能係1-2年度啦。咁今年仲第一次試下喺野外寫生添。以前會覺得好尷尬好醜㗎，而家又覺得冇乜所謂啦。好
好似人哋都係唔會點樣理你㗎啦。最緊要揾個位唔好阻住人嘅啫。而家畫咗2-3次都覺得幾有趣啊！如果天氣好都仲係 keep 住想出去外面畫㗎。喺外面畫畫有一個好處就係你可以聞到個味道，你可以感受到啲風，你可以感受到個陽光。我覺得呢啲嘢係直接抒發咗喺幅畫嗰度㗎。我覺得喺出邊畫嘅畫同我喺屋企畫嘅畫係有啲唔同嘅。雖然屋企畫嘅畫係工整啲啦，但係喺出邊畫嘅時候呢，你會覺得裡面係有更加多嘅嘢喺度。咁而家暫時嚟講，我畫嘅水彩都未有啲咩步驟分嘅，咁都係純粹我想畫邊度就畫邊度咁樣咯。有時會畫咗陰影先，有時會畫咗個建築物個底色先，咁都係好隨意嘅，咁樣先至比較有趣味咯。同埋因為我驚悶呢，所以好多時候唔會成日畫翻係同一隻色嘅，即係可能畫下綠色，我又想畫下另外一啲色，畫完啲深色，我又想畫翻啲淺色咁樣咯，等自己係 keep 住係好有趣嘅。呢度呢，原來上面未乾啊，一日就出咗界，飛晒啲顏色出去，咁我就印乾佢，就一陣間再畫過。咁畫咗下面啲花先啦，大約都係勾翻晒啲花嘅位置出嚟先。咁呢度全部花都係黃色嘅玫瑰嚟嘅。咁呢個花叢都睇嚟有排畫啦，咁可以傾下偈啦，講下關於我種嘅士多啤梨啦。我今年開始種士多啤梨啊，啲士多啤梨仲係綠色未變紅色嘅時候，已經俾啲松鼠食鬼晒啦。然後仲有一棵番茄咯，而家仲係開緊花嘅階段，咁我諗佢一結一粒果出嚟，啲松鼠應該都係食晒㗎啦。咁當請佢哋食咯。呢一個建築物都係好傳統嘅紅磚牆建築嚟嘅。咁我油完呢個呢，會嘗試用水彩都勾埋少少好似磚嘅痕跡出嚟，希望都做到少少嗰啲效果啦。咁但係都要等呢一浸乾咗先可以做嘅。但係同時我都會加翻啲陰影呢，等佢立體啲咁樣，好襟睇啲。亦都唔會淨係用同一隻色啦，咁會加好多唔同嘅色落去咯。呢個啡色我都唔係淨係用咗佢本身嘅啡色，我加咗啲紅色啊或者係橙色啊嗰啲落去嘅。油完啲紅色係又想油翻啲綠色啦，咁就趁上面未乾，就下面畫下啲葉先啦。咁綠色一樣啦，我都唔會用同一種綠色嘅，咁都係會溝下咁樣咯，等佢啲顏色有少少變化。咁其實本身呢個時間呢，嗰個 building 係有少少背光噶，其實都唔係少少啊，都幾背光噶。咁本身呢，佢係好黑噶，咁因為係畫畫關係啦，咁可以將佢畫翻光啲咯，咁就睇上嚟會靚啲啦。咁我用電話影咗呢張相呢，其實見到都好暗噶，咁我就自己可以油翻光少少，咁就可以調校翻個畫嗰個氣氛咯。有時畫畫我會覺得唔一定話要畫得好似張相咁，畫到嗰個氣氛已經係好有趣嘅事啦。咁同埋呢個花叢啦，我係都算係第一次畫咁多咁近嘅一叢花嘅。咁我嘗試咗畫咗啲淺色啲嘅地方，然之後再將啲深色嘅地方塗喺底嗰度。咁希望凸顯翻其實啲花係比較淺色嘅。咁對我嚟講，其實都仲係嘗試緊啦。咁希望個成果出嚟睇到係
係我心目中想諗嗰樣嘢咯。不過其實唔係都冇所謂嘅，咁到時可以再試下其他方法，或者有咗底色先咯。但係而家暫時睇起上嚟都係幾滿意咁啦。我就中意一路畫一路調一隻唔同嘅綠色啦，再加喺側邊將佢化埋一齊，咁樣就會好似有好多種唔同嘅綠色咁樣咯。咁其實現實都係一樣啦。當你觀察一個花叢嘅時候呢，其實你會睇到有好多種唔同嘅綠色喺入面㗎。咁當然好難去一一仔細畫唔同嘅綠色啦。咁我會覺得有好多唔同變化嘅綠色已經係好好睇嘅啦。而上面呢棵樹呢，我就嘗試咗畫一個深色先，再畫淺色嘅。咁又睇下個效果有冇唔同啦。有時如果覺得隻色唔係好滿意，等佢乾咗又再可以上多一層，咁樣去試一試唔同嘅效果。陰影都係一樣啦，都唔會淨係用一隻黑色啊，或者用死同一隻深色，咁我都會喺個陰影嗰度加唔同嘅顏色，等個影睇起上嚟係豐富啲同埋多啲變化㗎。咁而家呢一隻綠色呢，就係加咗啲橙色、黃色喺裡面嘅。之前呢係比較多藍色㗎，但係當我而家望翻嘅時候呢，我覺得個深淺通都仲係未係好突出，同埋未係好做得好有對比咁樣咯。咁我諗呢個係嚟緊我要練習嘅地方啦。有陣時將畫畫嘅過程錄低去啦，第時睇翻就會知道自己邊一啲地方做得唔好，亦都可以見到自己嘅進步啦，或者係風格嘅改變，或者都會變成一個黑歷史咯。好似而家睇翻細個啲畫都係覺得好好笑嘅，但係呢個就係成長嘅一部分啦。唔知呢條片除咗自己之外，仲有冇好多人睇到啦？如果係一啲畫畫好叻嘅人，你睇到嘅時候，可以俾翻啲意見我啊！好多時候，如果自己一個人畫畫，畫嚟畫去都係咁上下風格，但係聽到人哋唔同嘅意見啦，或者去睇下人哋畫嘅畫嘅時候，就好似會學到好多嘢，得到好多唔同嘅靈感咁。慢慢加入去自己嘅風格度，咁有時有啲唔啱用嘅，你就會自然冇再用過，但係有啲啱用嘅，你就會將佢融入咗喺你自己畫畫嘅風格入面咯。所以其實畫畫嘅風格都一路改變緊。依家我嘗試用緊呢個水彩去整一啲磚嘅紋路出嚟。我自己覺得呢啲過程係好治癒啊！用支筆畫啲好細好細嘅嘢呢，對我嚟講係一個好舒服嘅過程嚟㗎。唔知點解咁樣會覺得個腦好放鬆，然後就希望加翻多啲陰影啦。仲有一個地方係漏咗畫嘅。好多時候睇翻一個作品襟唔襟睇，其實就係睇下有冇好多 detail 所以睇。如果一幅畫咧有好多 details 嘅話咧，我就會用多啲時間去欣賞嗰一幅畫咯。上次去咗一個水彩展，有啲畫真係好好睇，你會咧企喺度想睇佢好耐好耐㗎。咁我都希望可以畫到嗰一類型嘅畫啦。咁而家做埋啲最後嘅修飾，我諗我都會完成呢一幅畫噶啦。咁都多謝大家睇到呢度啦。下次我都會繼續記錄低我畫畫嘅過程，希望大家都睇到我嘅進步啦。同埋睇到呢度，希望大家都拎起支筆，一齊嚟練習，一齊進步。嚟緊可能都會係水彩畫啦、風景畫啦，或者係其他唔同種類嘅。或者係漫畫啊、插畫之類嘅。總之我得閒就會整下片，咁希望大家可以 follow 同埋 subscribe。多謝晒，拜拜，下次見。